Angel，Hello，我係 Elaine，歡迎大家收睇媽媽 ING。咁我哋今集咧繼續咧由我哋嘅嘉賓就係婚姻及家庭治療師 Alison 嚟同我哋分享嘅，同大家打個招呼先。Hello， 大家好，我係 Alison。咁上一集咧 Alison 咧就同我哋分享咗咧，其實夫妻關係咧喺呢個親子關係入邊咧都係非常之重要嘅喎。咁有好嘅夫妻關係咧，先至會有好嘅親子關係嘅。咁今集咧我哋就講下咧實踐係點樣咧可以提升呢一個嘅夫妻關係嘅，冇錯咧3個關係維繫法嘅。係啊，因為咧大家成日都話啦，嗱結咗婚之後咧，從此咧我哋就過住幸福快樂嘅生活啦，王子公主。咁但係咧童話只是童話，係啊，結咗婚嘅都會知道係騙局嚟嘅。係啦，婚姻係需要經營嘅，應該咁樣講。係啦，咁所以經營咧好重要啊。咁我哋咧今集就請嚟 Alison 咧同我哋分享下，其實婚姻關係咧應該點樣去經營嘅。好啊，咁大家交流下。係啊，冇錯，係同我哋分享第一個先，關係維繫法有啲乜嘢係兩夫婦可以做嘅咧？其實我建議即係兩公婆啦，即係要有除咗獨立自己有 me time 嘅時間之外啦，咁都要有專屬於你哋嘅，咁就係去拍拖嘅時間。個 me time 兩個人係啦，冇錯。咁啊，即係對於如果未有小朋友嘅夫婦嚟講，就比較容易啲嘅呢個安排呢個時間。咁日常嘅相處入邊啊，只要刻意地可能我哋去個週末去邊度做一個約會，咁可能就已經做得到啦。咁對於有小朋友嘅即係夫婦嚟講嘅話咧，可能就會需要刻意去安排㗎啦，因為要揾人手去照顧啲小朋友啦，跟住同埋你都要刻意去約一啲嘅時間，去諗一啲嘅排除萬難，跟住然之後仲要安排活動時間地點啦。冇呢個我知道已經做得好好嘅。呢個我哋有努力嘅，係因為即係我哋又唔想成為咗爸爸媽媽之後就淨係即係爸爸媽媽呢個角色，我哋都想經營翻我哋即係兩個人嘅親密關係。咁所以我哋又盡量喺唔忙嘅時候，即係1個禮拜左右，咁我哋就會即係一次出去拍下拖咁樣。呢個 frequency 係理唔理想咧？好理想，做得非常好啊！係啊，因為基本上我都會建議啲夫婦係最少啊，即係有小朋友嘅家庭最少1個月1次啦。咁就約埋太太先生咁樣放低啲小朋友，咁就2個人就去有一個好好嘅相處。咁做啲咩活動咧？其實都有建議嘅，希望可以傾到偈嘅。即係唔好去睇戲㗎。係啦，係啊，都可以做，不過咧就唔好計喺呢1個月嗰1次入邊，係啦，唔計嘅，明白。係因為始終都係要有一個有質素嘅交流。冇錯啦，冇錯啦，係啦。明白。咁言語係我哋人類啊，即係作為主要嘅溝通方法咯，咁樣冇咁AI 就唔同啦。AI 佢哋會有自己嘅 coding，佢哋講嘅説話真係好好聽。係，我哋都要向佢學習下。咁呢個就係我哋第一個嘅關係維繫法啦。有差別嘅，冇錯啦。咁第二個咧？第二個咧就係好建議啲夫婦互相去欣賞同讚美、肯定，係啦。咁當中喺婚姻當中咧，其實大家都會有付出嘅，亦都有一啲嘅期望落差嘅。我深信，即係住埋咗一齊啦，或者一齊去生活，一齊做重大嘅決定，一定會有一啲嘅落差或者係意見不合嘅。但係無論點都好，對方一定係有吸引你嘅地方，你先願意同佢進入婚姻入邊㗎嘛，係咪？咁大家就抱住呢一種嘅心態。我哋要去望到半杯水同1杯水嘅道理一樣。每一次咧，你望到半杯水嘅時候，你就會看見，其實對方有我好希望有嘅特質，所以我同佢進入咗呢個婚姻。你去做一個讚美、真心嘅肯定，咁就會鼓勵對方再做多啲。真心係好重要，真心好重要。啲戲唔好睇。唔可以淨係向 AI 學緊發展真心。係，你都真係好重要，因為其實即係無論係夫婦啦，即係2個人一齊生活，可能有好多嘅家務，又或者係成為咗爸爸媽媽之後，其實係有好瑣碎嘅嘢，好多嘢要做。咁而如果淨係真係覺得齋做，即係好似你翻工咁樣，即係老闆唔 appreciate 你，唔欣賞你，其實都會覺得做得好無癮，好氣餒。係啊，即係都冇人睇到。冇錯。我覺得被看見嗰樣嘢係好重要。係啊，被肯定亦都係成為一種動力啦。佢喺無論
家庭上面幾咁多繁瑣嘅嘢，幾多嘢要兼顧，依然都會成為一種動力嚟嘅，即係去維護、去即係維係呢一段關係嘅動力。咁但係講到互相欣賞，有冇啲具體啲嘅 tips？例如係啊，點樣講咧？即係講啲咩咧？幾時講咧？係咯，即係哎呀，好難開口嘅，有時如果唔係講開嘅話。我諗最簡單如果開頭嘅話，如果你話好生疏啊本身，咁啊就都幾好喎，或者你就好簡單咁讚美下太太，我哋今日都打扮得幾清新幾靚，或者簡單係啦，即係好簡單即時講咗係啦，咁或者係有啲時候能夠講多少少啦，到你習慣咗啦，你可以講埋嗰件事件。你今日咧特登放假呢一日冇休息，為我煮咗餐飯，其實我都好欣賞。具體化啦，開始係啦，就可以講埋具體嘅讚賞係重要嘅，因為會覺得你唔係 hea 我，係啊，你真係睇到，而且你知道邊個位，跟住再欣賞。係啊，咁你覺得有心。係值得煮啊！呢餐飯係啊，識貨啊，睇到啊！尤其而家天氣咁鬼熱啊，我都明白即係你會買餸跟住翻嚟去洗嘅。咁其實我覺得呢個互相欣賞就真係可以去代入對方嘅角色，跟住去睇一睇佢呢一個角色其實做咗啲乜嘢。作為妻子嗰個其實都一樣㗎，即係可以肯定，好似老公放完工翻嚟，其實一句肯定咯。你今日真係辛苦啦，放咗工翻嚟嚟啊，過嚟食飯啦。咁其實都係一個肯定，好自然嘅肯定。冇錯冇錯。同埋我覺得咧，當你去即係刻意去嘗試欣賞對方嘅時候，其實for自己嚟講咧，對於自己咧，亦都會覺得哇，其實佢真係好好喎咁樣，即係嗰個有一種被愛嘅感覺，好似比較濃烈啲咁樣。係呢個感恩練習，係啊，感恩練習係非常重要。好，咁跟住我哋講下第三個啦，呢個關係維係法係乜嘢咧？第三個嘅話咧，我就會即係都係鼓勵啦，夫妻們咧係要有親密嘅肢體接觸嘅。係啊，喂，到時咁除咗即係行房啦、性行為之外，係夫妻之間我哋即係獨有嘅一個親密關係嘅維護嘅方法啦。咁其實你對其他嘅社交係唔會有呢樣嘢㗎嘛，係咪？明。咁所以夫妻之間，如果你哋即係喺性生活上面咧有困難嘅話咧，係需要面對同埋處理嘅。咁亦都係逆向思維啦，即係呢一樣亦都係一樣好好嘅禮物，能夠維持到你哋嗰個嘅婚姻嘅一種嘅親密感。咁你話好攰啊，未必要下下都要性行為嘅。咁可以可能擁抱，係啦。即係擁抱、kiss 咁樣，拖下手仔，拖下手咁樣。我相信呢啲亦都係一啲親密嘅身體接觸嚟嘅。咁亦都幫助可以維係到一個良好嘅夫妻關係嘅。係，因為我都相信肢體接觸其實 keep 住會令到大家維係到個婚姻嘅新鮮感之外，其實嗰個獨有嘅認同感都好重要。冇錯啊，係啊，呢個唔單止係社會啦，亦都係我哋嗰個文化入邊咧，各樣嘢賦予我哋呢一種權力㗎嘛，係咯。而且咧喺小朋友面前咧，即係可能係同爹哋抱抱咁樣，即係同老公抱抱咁樣。咁小朋友見到嘅話，佢亦都會即係覺得哇，爹哋媽咪好 sweet 啊，係啊，即係好幸福啊。好似我哋而家都係嘅，即係我哋而家譬如我同我先生會 kiss 啊或者攬嘅時候，因為啲小朋友沖茶啦，係我有啲咁樣。咁所以其實我覺得佢都會喺呢個過程當中去學習到點樣去建立一段我哋講可能比較健康啲嘅親密關係，或者願意去表達嘅親密關係。冇錯，願意去表達呢樣嘢係都好重要，因為呢個係外顯㗎嘛。係咯，冇錯冇錯。其實我諗喺婚姻關係入邊啦，頭先講到即係we time 要有質素嘅時間，因為要去傾偈啊咁樣。其實溝通喺婚姻關係入邊都好重要。咁我哋咧下一集咁啊，大家千祈唔好錯過，我哋咧會有 Alison 咧繼續同我哋講下啦，喺婚姻關係入邊咧點樣嘅溝通咧，先至咧會即係最有呢個親密感嘅。冇錯啦。咁我哋下集咧就再見啦喎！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嘅 channel 嘅話咧，記住 like、comment、share 啦。最緊要就係 subscribe 同埋點埋個鐘仔啦。拜拜。